賓，大家好啊！我羅賓今次就由呢個越南，咁啊由越南呢，咁我就喺機場唔記得咗打卡啦，咁就跟住一路落到嚟呢間民宿啦，咁 OK 嘅，咁民宿就不過周圍環境好夜，因為我搭夜機呢嚟到之後呢，都呢度已經12點鐘。佢比香港係早1個鐘頭嘅，咁呢就12點鐘街就水靜河飛啦。咁啊乜嘢都係聽日先至。大家早晨，我羅賓呢一早呢就再影一影個真實個環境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呢度呢，其實我都唔知係邊度嚟嘅。咁我點解會揀呢度呢？我就首先就揀呢個胡志明機場啦。咁其實胡志明機場呢，其實佢就叫做西貢嘅國際新山機場。咁所以呢，我就揾翻個就因為貪佢嗰個路程短啦，咁所以呢，就喺機場呢度搭 Grab 呢就方便啊嘛，咁所以呢，就冇諗到咁長遠啦。咁呢，就嚟到之後呢，原來呢度呢係幾隔涉㗎，唔近市中心㗎。咁所以呢，如果要搭車去市中心呢，就要行成17分鐘先至可以到巴士站。食咗碗越南河粉，頭先大家見到啦。咁就越南河粉呢，就有啲佢哋當地人呢，一日3餐食都冇乜問題。行開巴士站見到呢間別墅好靚，咁啊影咗間張相啦。跟住就買咗嗰啲橙嘅汁啦。佢呢度嘅橙汁呢係嗰啲越南橙啊，咁啊好興嘅呢度，好甜嘅。呢度呢，要過馬路呢，要眼明手快啊，因為你見到好多車來車往。咁我一陣間都會影好多俾大家睇下，都幾難過馬路嘅。咁啊，佢不停咁過嘅。咁你哋即係如果係揸住手機嗰啲就唔好行過馬路啦。第二次世界大戰結束之後呢，咁啊法國撤出啦，咁就變咗南越同埋北越呢，就喺度爭啦，咁啊打仗啦，咁啊打到最後呢，就咁啊南越點分呢？南越呢，其實就係而家我呢個胡志明市呢度啦，亦都即係你哋成日聽到話西貢啊個位置啦，而北越呢，就喺河內嗰邊啊。所以一頭一尾嘅胡志明，大家成日聽見佢個名㗎啦。其實佢係北越嘅一個共產革命家嚟嘅。北越我頭先講咗啦，係河內嗰邊。咁呢就嗰邊呢就共產啦，咁啊有中國啊同埋一啲共產國家支持。咁反而呢，胡志明市呢邊呢，西貢呢邊呢，就係叫做南越啦。咁佢就係美國支持嘅。即係所謂民主嘅國家理念啦。咁到最後呢，就係北越贏咗啦。咁啊統一咗之後呢，成為越南共產主義國家。咁啊，所以呢度就頭先睇到好多呢度南越嘅嗰啲建築物啦，大家就會諗到呢，其實佢好，因為佢俾法國統治過，咁所以呢就好多嗰啲譬如食物啊、法包啊，或者係嗰啲建築物呢，都好有法國嘅情調嘅。同埋尤其是我依家跟住行去睇呢個歌劇院啦，胡志明市歌劇院呢，都係法式嘅歌劇院嚟嘅。呢度就係電影院啦，放好多越南嗰啲戲嘅。法國正式統治係1884年啦，跟住就直至到1945年我羅賓終於嚟到呢個胡志明嘅歷史博物館，咁我依家入去啦。嗱，見到好似兒童主題公園啊，其實呢個入口咧就兩邊，一邊係主題公園啦，另外一邊咧就係歷史博物館啊。咁啊，越南嘅歷史博物館咧，咁啊好自然啊睇
佢嘅發展史啦。咁由古代啊，直至到一路發展到現代啊咁樣啦。咁佢其實都係早期都係啲部落啊、少數民族開始嘅。因為我講過啦，係剪短晒嗰啲相片，唔好煩到大家，所以大家可以慢慢睇下，睇下有冇問題啊？呢一區咧，其實市中心嘅市中心啊，咁啊，佢哋叫呢度叫做市中心嘅第一郡啊。咁咧就其實周邊咧有好多所有嘅政府大樓啊，或者建築物啊，全部都係呢一區。咁所以咧，如果睇胡志明市嘅嘢咧，咁對比法國統治之前咧，其實同中國嘅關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所以你見到咧好多中國嘅建築物啊，或者係中國嘅古玩啊、銅錢啊，咁其實都喺呢度都可以見到。喺以前咧都越南就都用中國嘅文字，咁有啲好多漢字啊嗰啲成。咁後期咧就統一咗之後咧，咁越南政府就話要有自己嘅文字啦，去呢個漢化。咁啊，所以咧就全部都唔見有中國文字喺越南度出現啦。咁佢哋咧就用呢個英文嘅拼音字啦，咁啊都好難讀嘅，我都。其實咧佢就越南咧同呢個以前七國嗰陣時嘅越國啊有冇關係咧？咁其實都有關係嘅。咁就係因為我哋呢個東南亞呢邊咧就叫八越啦，100個8啦，越啦，即係100種嘅越人啦，越人即係代表埋係中國。同埋以前咧俾人話係南蠻啦，咁啊其實點解我中意睇東南亞嗰啲歷史博物館咧？其實咧我哋就會比較似我哋古時嘅中國嘅歷史嘅，即係有關聯嘅。咁大家睇下我哋中國嗰啲古玩啊，咁嗰啲嘢之後咧，咁你會慢慢睇到咧，係有啲係印度教嘅啲佛教喎。咁嗰啲傳統咧就係喺2世紀嗰陣時，呢個越南嘅中部啊，占婆王國，咁啊跟住引入印度嘅宗教啊，同埋佢啲佛像啊，同埋佢嗰個信仰啦。咁所以咧當時好興㗎，咁啊所以將嗰個古佛教咧就印度教咧就帶咗入嚟呢個越南度啦。頭先剛才咧見到嗰個大家都知咩㗎啦，咁呢個導遊咧就好熱心咁介紹俾啲外國人啦。咁另外咧就好多嗰啲佛像啊，嗰啲都可能喺戰爭嗰陣時打爛咗㗎啦。咁啊保留翻落嚟咧就好多佛像啊、石刻啊咁嘅佛教嘅嘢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以前嘅打仗啦，用嘅兵器啊咁樣啦。呢個咧就係收藏家嚟嘅，古玩收藏家，佢每日將所有嘅古玩咧就捐獻啦。咁就係啦，呢度啲樂器嚟嘅。咁啊行翻出門口頭見到個好大嘅瓶啦，咁啊唔知有咩用啦。咁就我嘅午餐就係吞拿嗰個係好似以前嘅3個嘜嘅沙甸魚啊，個味道完全一樣。好啦，咁我哋見到門口嗰度好多嗰啲牌坊啦，咁佢哋就講點樣發展呢個胡志明市啊咁樣，咁啊都好。其實胡志明咧係經濟成個越南嘅經濟重鎮嚟嘅，咁佢最高科技啊同埋嗰啲商業啊，多數都係喺胡志明呢度搞。郵政局。咁啊郵政局咧，咁我哋就喺後邊嗰度兜過去咧，就見到呢個好出名嘅
聖母像啦，咁聖母教堂啦，咁就行翻過嚟郵政局呢。喺呢啲係收電報嗰啲房間嚟嘅，咁啊俾啲人喺入邊收電報。咁呢個郵政局咧好多年歷史啊，咁成個都係法國嘅建築嚟嘅，咁就係係一個名勝嚟嘅，好出名嘅一個名勝。呢度係胡志明嘅書街啦，喺郵政局隔離。呢度咧前面嗰度就係聖母像教堂。呢度前身係南越嘅總統府啊，咁而家就變咗叫獨立宮啦。有4層樓高，同埋咧就係有個地牢嘅。咁啊，好多房嘅。咁啊，呢個總統府咧就好多個會議室啊，同埋佢嘅寢宮啊，同埋咧就招待貴賓嘅一個大堂啊、大會堂啊咁樣啦。咁就好 high class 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慢慢睇啊。咁呢度咧上到去天台。嗱，咁天台上邊咧就可以望晒全部啦，咁咧就同埋咧就可以放架直升機，咁啊直升機坪啦，咁啊可以方便去開會啦。呢個就係佢食飯嗰個位啦，同埋咧有一個舞台啦。頭先剛才睇個舞台啦，咁啊同埋一啲唔係咁高格局嘅一啲會議室啊咁樣啦，咁啊大家可以慢慢睇啊。咁就有佢嘅臥室啊，同埋有一個飯廳。咁啊其實咧就係睇來睇去咧，多數都係睇佢嗰啲飯廳啊、房啊咁樣啫。但係要收入場券嘅，咁啦，咁就都麻麻地啱睇，睇來睇去都係嗰啲嘢。咁就好快就睇完咁啊，都。反而咧就最矚目咧就係比較矚目啦，就係喺地牢啦。咁佢呢個咧地牢嘅廚房啦，咁啊全部都放喺地牢度嘅。咁啊另外咧就吉普車啊，同埋佢嗰個佢嘅私人座駕，同埋呢度後門啊，同埋咧佢有一個密室啊。呢個密室裏邊咧就係放好多張地圖喺度啦。咁啊，可能係策劃啊點樣樣啦。咁呢度係射擊練習房啦。咁啊，佢有好多間房嘅。咁啊，啲好細間嘅房啦。咁佢就要嚟做放映室啦。咁啊，放映翻嗰啲以前打仗嗰啲嘢啦，嗰啲歷史啦咁樣。咁好啦，咁啊講完之後咧，咁啊行翻出嚟咯喎。嗱，剛才我講話係呢個第一棍啦。咁啊，其實第一同第三棍咧好鬼近嘅。咁啊，呢度第三棍嘅一個好出名嘅一個飲。咁好快咧就嚟到呢個戰爭博物館啦。咁啊，戰爭博物館咧就講得話戰爭嘅歷史咧，咁就有當然係講呢個南北越戰爭啦，最主要。咁就一個好殘酷嘅一個戰爭嚟嘅。咁就南越咧就有美國支持啦，美國嘅咁就好多有幾層樓啦，咁就有展覽嗰啲武器，主要係戰爭啲武器啦，同埋啲好恐怖嘅啲相啦，啲點樣殘害嗰啲戰爭犯啊，嗰啲囚犯啊咁樣嘅。咁啊，啲武器咧，大家都見到咧係好。頭先有地雷啊嗰啲啊，咁啊地雷咧就有啲影片啦。咁啊點樣放炸彈啊？點樣炸到爛晒啊？咁樣啊，咁啊跟住咧就有啲點樣嘅編排嘅戰啊、打仗啊，同埋咧最主要咧就好多呢啲咁嘅飛機模型俾我哋睇到啊！
咁啊坦克啊乜都有嘅，喺嗰個展覽裏邊嘅外圍嗰度咧，咁就運輸機啊、坦克啊，咁啊都幾呢？其實全部都係美軍嗰啲武器嚟嘅，咁啊最先進嗰啲。咁啊啲彈啊，啲子彈直至到嗰啲飛彈啊，乜彈都有啦。咁就戰機啊，林種種啦。咁就即係目不暇給啦。咁就跟住落嚟咧，就會其實幾層樓嘅。咁啊跟住落去咧，就有啲好殘忍嘅片段啦。咁就點樣？呢啲係嗰啲嗰啲點樣啲俘虜嗰啲對待啲俘虜啊咁樣啦。咁睇下咧，我都跳過啦，我都好多我都唔影啊。咁變咗就睇咗唔舒服。咁啊係啦。咁我都要影返啲極少部分咁樣出嚟俾大家睇下嘅。咁同埋呢啲好多啲子彈啊，嗰啲咁嘅嘢，同埋啲重武器啊，同埋啲機槍啊，同埋啲步槍啊，乜槍都有喺度。咁啊好多嘅。咁啊同埋啲手槍啊咁啦。咁啊大致上呢個戰爭歷史博物館咧就導致好多人有傷殘啊。啲種地雷啊，成日聽到話種地雷啊嗰啲嘢啦，咁就呢個地雷啦呢個，咁就同埋啲飛彈嘅瓦片啊，咁就林種種啦，咁都唔知點講，總之就戰爭就係一個唔好嘅嘢啦，咁啊導致啊好多睇到都有啲心噏啊，咁就影少部分啦。咁就睇下就算啦，跟住影少少啦。咁就睇完之後咧，呢個就叫做阮士平啊。阮士平咧係一個越南一個好出名嘅革命家嚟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翻佢嗰個歷史咧，可以去 AI 嗰度問下啦。咁佢呢個展館成個展館都係講佢嘅，咁就都係去到。都幾巴閉嘅歷史，咁啊，跟住呢啲就係對待嗰啲俘虜咧，好殘忍咁對待啲俘虜啊，同埋點樣去殘酷咁樣對待呢個戰爭啊咁啊，跟住就係啦，大致上咁睇埋之後咧，我哋就呢個越南。西貢胡志明市嘅第一日大致上去到尾聲㗎啦，咁就跟住如果大家有興趣再睇第2日啊、第3日啊咁樣咧，咁就訂閱我嗰個咩啦，我個頻道啦，就越南啦。咁你見到好多車，好多嗰啲車來車往。好，返到嚟食個晚餐啦，呢個晚餐啦，咁就係咁先啦，拜拜。